唉，飲完茶，而家出嚟曬下太陽先。個老豆話曬下都暖啦，梗係暖啦。唉，真係。早晨啦，一陣間同阿大隻威出去剝牙。佢今日剝智慧齒啊！佢問我幾多錢啊？我唔知㗎，我依個醫生好㗎。上一次幫阿婆掹嗰隻牙就1000蚊，咁你又唔知啦。要醫生睇過去有冇發炎啊，成先可以掹嘅。希望佢啊唔好發炎啦。咪又再去12點，唔係應該係講話醫生約咗佢2點半睇，咁我一陣間就去愉景新城 pick up 佢咯。算係咁啦。呢啲就叫做有老有嫩啊，又要顧老又要顧嫩啊，係咪先？唉，好嘢！唉，我仲有咁嘅睇怕，冇得彈啦，欣賞下自己先，俾個 like 自己先。Very good！ 唔係，你睇老豆幾醒，行得，唉，一流啊！今日真係好凍，好在咧就有太陽。今朝早出嚟嗰陣時間好大風，依家啲風音冇咁細啦，弱咗啦。佢話喎記得喎，乜嘢啊？你而家記得啊？提我啊？去邊啊？我去邊啊？佢話去七仔喎。我去七仔，唉，又去攞錢啊！一日買雪糕食啊！你睇佢係咪真係去七仔先？佢成日同我講，佢唔好影我啊！咁講，我唔影你，我影景啫嘛。咦？佢真係走去七仔喎！哦，七仔做咩咧？原來去七仔去買咩啊？買雪糕食啊！呢個小朋友，好啦好啦，食啦食啦，一支好啦，冇咁多啊。